咁咧今晚咧就好多謝大家咧出席我哋今晚呢一個嘅講座啦。咁我唔知大家咧嚟嘅目的咧係為咗乜嘢，但係無論咧係咩都好，咁其實今晚咧都會俾你哋咧一個咧，希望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咧，去讓你哋咧去認識一個好好嘅養生嘅方法。咁咧就我介紹我自己先啦。咁咧就係我係註冊護士蔡姑娘。咁咧就已經做咗，你估下而家你咁樣估我先。我都好中意人哋估下我咧做咗幾年護士嘅。嗱，我如果係陸先生嘅學生就唔好講嚇，因為陸先生嘅學生一定知道我係幾多年護士啦。咁啊，我想有啲唔認識我嘅有邊幾位唔認識嘅？係啦，嗱，呢幾位就呢幾位估啦。好啦，就係呢3位估。你估我做咗幾多年護士啊？30年。30年。點解你會估我30年？我仲淡定，我唔係外表啊！你早講啊！你早講。其實咧喺外表咧就其實呢個淡定嘅談吐同埋呢個表現咧，我認為你係已經30年。多謝你，哇！真係心跳啊頭先。男性真係硬直接啲嘅真係。咁好啦，跟住呢一位阿 Terry， 你估我做咗幾年護士咧？15年啊！你用15年啊？佢哋點解咧？嗱，頭先呢位先生咧非常之好啊！即係佢咧就用咁樣嚟去判斷我，你咧你點樣判斷？隨意。男性咁得意嘅，我真係好驚㗎真係。好啦，我哋聽呢個女性先。呢一位太太咧係啦，唔知你覺得我自己係做咗幾年護士咧？其實我真係估30年。點解咧？你又點解要估我30年咧？同佢哋嘅比例一樣，我大大地地係咪啊？我哋有錢剩啊！出邊啲人話。咁其實咧嗱，我咧就做咗咧冇30年，一陣間咧嗰位講師咧就做咗30年啦，我就做咗20年嘅啫。咁咧其實咧就如果你計下歲數咧，知唔知一個護士咧就幾多歲可以入職啊？18歲係啦。如果18歲咧加翻咧，如果20咧就識得計啦嚇。咁我即係幾後生啊。咁其實咧，我今晚好想同你分享就係養生啊。中唔中意養生呢個題目啊？中意啊！點樣可以養生而達到一個咩目標最好咧？我好想聽下養生最好嘅目標達到係乜嘢？你覺得會好啲咧？諗下。精靈啦嚇，即係譬如如果佢覺得80幾歲、70幾歲仲可以好精靈，咁精靈嘅意思係咩啊？健康。咁健康得嚟咧又點樣啊？冇病冇痛，即係行識走好多都有啦。係咯，要70歲靚咯，要靚啦嗬。咁如果60、70歲好似阿米雪咁樣，佢幾多歲啊？60幾啦，但係佢睇落去好似咩啊？30幾歲咁樣。你睇下我已經差唔多。4㗎啦，但係好似咧22咁樣，係咪好好啊？咁咧其實我想講咧，養生咧其實係會有好多方法㗎。咁咧坊間咧，我唔知你可唔可以同我咧分享1、2個養生嘅方法？而家坊間好多會有㗎。問下先，邊個想講下坊間啲養生方法有咩方法多啊？有冇聽過啊？運動係啦，啱啦。仲有咧？除咗運動之外咩啊？食係啦，食療其實咧都好多呢啲坊間好多嘅方法嘅。今日正正咧就係咧喺運動嗰度咧，可能咧會俾大家多啲嘅啟發性嘅。咁運動你頭先講啦，出面有咩運動多啊？瑜伽啦，仲有咧太極啦，係啊，好多都係叫養生之道啊。咁可能食嘅話咧，咁真係好難係1言2語講到。但係今晚咧係一個好嘅題目，就係點樣我哋係透過咧筋膜保健治療嚟去達到一個養生嘅效果。當然啦，養生有好多都即係綜合性嘅方法去可以做到嘅，唔係單單一運動咁簡單嘅。咁但係偏偏咧就係我哋咧好多時咧冇辦法知道緊邊啲好，邊啲唔好。咁我哋好多時咧就唔知道應該點樣分嘅時候咧，我哋不如讓我哋今晚咧開一對眼睛，開我哋嘅心靈去睇一睇咧，究竟呢個方法咧係咪你所選擇嘅添，好唔好啊？嗱，咁啊今日好特別嘅，由3個機構咧去主辦呢一個嘅筋膜保健治療介紹，同埋呢一個彩虹橋社企計劃啟動講座。咁咧其實當中咧有2個元素喺裏面嘅，第一就係希望你知道咧一個養生嘅方法點樣咧透過筋膜保健治療嚟達到嘅。另一部分咧就係咧，原來當中咧有一個彩虹橋嘅社企計劃，咁一陣間會由另一個機構去主講嘅。咁我哋3個機構 TNT 亦都養生會同埋香港佛教培靈精靈團同埋咧華夏保健中心一齊咧去
喂 hi，喂點解你哋會出現嘅？ send 咗多隻俾你啦。哦係咩？好啊呢啲好遲到。係好開心啊！咁嗱在座當中咧都係有好多係今晚主講嘉賓嘅學生嚟㗎。咁咧就一陣間咧，即係讓大家有機會咧去分享下咧，即係阿陸先生咧嘅徒弟啦嚇，所以出到嚟咧佢哋嗰個榜樣啦，令到咧吸引到你哋咧去選擇呢一個筋膜保健嚟去做一個養生嘅方法嚇。咁咧陸先生係一個咧好特別嘅人嚟嘅，一陣間咧就讓佢自己介紹佢自己啦。但係咧我哋喺今日未開始筋膜保健治療之前咧，我哋都不如介紹下咧，即係主辦機構先啦，簡單。咁我自己介紹完啦，介紹下咧香港佛教菩提青年團呢一個機構嘅。咁其實一個機緣巧合之下咧，咁三間機構咧就真係緣分，即係緣分，信唔信緣分啊？信啊！嗬，你點解唔信嘅？緣分通常都係擺喺咩嘅元素多啊？你哋覺得男女朋友啊，跟住老公老婆啊咁樣嚇。咁咧就或者係即係一個好嘅偶然嘅知己朋友啊咁樣。咁嗱，而家咧你當呢三間機構咧就係一個緣分嚟，喺一個咧好特別嘅安排嘅情況之下咧，竟然可以走埋一齊喎。咁一個咧就叫做再嚟一次啊，一個就 T&T 液根養生會，一個叫香港佛教菩提青年團，另一個華夏保健中心。無論你點樣溝埋都冇辦法將佢三個機構溝埋一齊。咁第一就係我哋就比如講就緣分啦，而今日咧有30人差唔多坐埋一齊咧，亦都係一個緣分嚟嘅。咁讓我哋咧就將呢個正能量咧，大家一齊去凝聚埋一齊，睇下咧呢一個嘅筋膜保健同埋一個我哋3個機構咧結合埋一齊，會讓大家有一個新嘅啟發，讓大家去選擇一個咧乜嘢嘅養生方法嚇。咁我哋睇下咯喎，佛教菩提青年團係一個2011年成立嘅註冊慈善機構。咁咧，佢嘅宗旨咧係想發揮大愛精神，同埋咧帶同理念喺社區青少年嗰度。咁透過咧一啲唔同嘅義務嘅社區工作咧，去發揮青少年嘅領導才能，建立青少年一個方面嘅真善美嘅個人美德。咁喺當中咧，其實就係佢哋嘅副會長咧Ivan 哥哥，佢咧就會同大家咧去講下咧關於呢一個彩虹橋嘅計劃，同埋都會簡單咁樣去即係介紹下佢自己啦。但係將來好多機會都會認識到我哋3個機構搞嘅即係好多嘅義務活動嘅。咁我哋用少少嘅掌聲啦，咁我哋今日多謝各位啊！我係 Ivan 啊，咁我就係香港佛教菩提青年團嘅副會長啦。咁就因為我哋其實喺機緣巧合之下咧，其實就喺上年嘅時候就接觸到T&T嘅液根養生會。咁我哋好希望可以幫助到一啲老人家，可以減少佢哋一啲嘅痛症嘅治療啦，同埋亦都希望可以幫助到一啲喺社會上一啲實業嘅人，希望佢哋份工可以有一個比較長期嘅發展。咁所以喺上年嘅12月嗰陣時候咧，其實我哋做咗第一次嘅招聘嘅活動。咁嗰陣時我哋就會培訓咗4個佢哋嘅筋膜嘅保健員。咁佢而家咧就繼續都喺 T&T 呢度繼續喺度從事緊佢嘅工作。咁另外我哋喺今年嘅4月份嘅時候，亦都會再嚟一次，就已經係招聘咗，亦都會請咗一批新嘅學員，希望可以等佢哋喺除咗一般嘅保健按摩嘅行業裏面，可以再提升佢哋涵蓋咗一啲物理治療同埋一啲中醫嘅一啲技能，令到佢哋未來喺社會上呢個行業之間有一個特別嘅身份，令到佢哋嘅工作嘅前景同埋佢哋嗰個收入或者佢哋嘅地位會比較高啲，咁令到佢哋可以有一個長遠嘅工作嘅環境。咁我哋咧就其實我哋過去係一個義務嘅機構，咁去到今年我哋先至會特別係再從事一啲社會企業嘅工作。咁我哋未來都會將呢個彩虹橋嘅計劃，希望將會轉成一個社企啦，同埋我哋其他嘅社企嘅項目都會再繼續推出嚟嘅。咁所以咧，我哋都好多謝呢個 T&T 嘅液根養生會嘅學生，幫我哋去做一個學員佢哋一個培訓嘅工作。咁喺未來嘅日子裏面咧，咁我哋會幫呢個彩虹橋做好多宣傳啦，同埋一啲推廣嘅，希望可以令到喺社區上面可以有更高嘅知名度，令到班學員可以有一個更好嘅工作環境。咁我就今日介紹到喺呢度啦。咁未來嘅日子咧，我哋會再拍好多嘅 video 啦，或者係一啲刊物會再出嚟去介紹我哋嘅社企嘅發展。咁暫時我就將個時間交翻俾阿芬。好啊。呢一個保健中心咧，將會咧係頭先Ivan都講到咧，有一班嘅保健嘅學徒啊嚇。咁咧就係咩嚟嘅咧？就係頭先講筋膜保健咧呢一個嘅保健養生方法咧，
係需要大量嘅保健員咧去將呢一樣嘢去推廣出去嘅。咁有冇試過喺內地啊或者香港咧做過推拿啊？有。推拿即係咩啊？即係按摩啦嚇。咁個按係按邊度啊？通常一般都係按穴位啊、全身㗎啦嚇。按完之後有咩感覺啊？痛啊！痛啊！咁痛完之後又點咧？酸啊！跟住酸完之後咧嚇舒服晒咁樣係咪啊？咁樣舒服晒完之後咧又會點啊？又再嚟過我重複再重複我。咁其實咧呢一個係咪一個好嘅保健方法咧？咁樣其實見仁見智啦嚇。咁咧其實咧而家咧我哋就正咧就想推廣一個咧比普通嘅推拿穴位推拿咧更唔同嘅一個嘅方式。咁咧就正咧就係好需要咧大量嘅保健員咧將呢一個嘅理念咧推廣開去嘅。咁但係究竟咁推拿同一個筋膜保健有咩分別咧？好多人想唔想知啊？都想知啊！嗬。咁一陣間咧講師咧就會將呢一樣嘢帶出俾你去認識。咁其實呢個喺香港咧係好少見，而且咧好少接觸，而且咧係冇乜人咧會知道呢樣嘢咧佢係點樣應用嘅。咁但係咧而家咧已經應用到咧，其實都喺我哋中心已經好廣泛地應用喺咧活力啦、健康啦、同埋咧會係體重管理啦，同埋一係就容光煥發啦咁樣。所以你見到咧完全咧仲站喺我身上嘅。所以咧我係好年輕啦，咁同埋咧我有少少苗條咯，以前140幾磅㗎，而家都算係咁啦嚇。咁我會繼續瘦落去嘅。咁就其實咧筋膜保健可以應用喺好多唔同嘅範疇㗎。咁但係就 anyway 就我哋慢慢咧就再讓大家再認識。咁不過 anyway 咧我都希望咧透過呢一個嘅社企計劃啦，透過呢個保健中心咧製造就業嘅機會，同埋都透過咧培訓一班嘅保健員咧，讓呢班保健員咧有一個好嘅環境啦。甚至乎咧就讓呢班保健員咧好健健康康地咧去做呢一個嘅工作，直到健康長壽又富有。之餘咧，仲可以帶動好多呢一啲保健嘅方法咧，俾到香港市民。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偉大同埋好好嘅一個嘅即係理念嚟嘅。所以咁我哋咧就希望咧透過今日嘅第一次嘅起動，咁樣讓大家去嘗試去認識。咁如果你好想體驗嘅話咧，我哋稍後咧都會有啲嘅漂泊咧，讓大家咧去體驗下嘅。咁但係未體驗之前咧，都想你認識咗先去體驗，就唔好咧話，我試下都唔知得定唔得嘅，我唔想係咁喎。你係認識咗先，跟住覺得咧好想幫自己喎，咁啊真係先去體驗喎嚇。咁啊所以咧以下時間咧，我哋首先咧都會咧簡單講下咧，其實咧我哋嘅即係 TNT 咧係透過身心靈咁呢一個嘅健康嘅信念咧嚟去咧推廣健康，唔係咩？有啲人話咩啊？冇病冇痛，食得瞓得屙得就叫健康咁樣。呢個就係太表面啦。你仲認同呢樣嘢㗎？唔認同啊嘛？都認同，有人認同喎。嗱，唔緊要嘅，呢個比較咧係層次唔同啲基層啲嘅想法。我哋咧要 upgrade 自己嘅嚇，都冇錯嘅。個個行得、食得、瞓得、坐得、屙得都係真係好嘅。但係其實唔單止係咁簡單嘅。咁我哋都希望從身心靈幾方面咧去睇一個全人嘅。咁我哋先至為之真係一個健康。咁好啦，咁其實咧健康有10個好重要嘅範疇去睇嘅。咁包括係自我形象啊、情緒啊、智能啊、職業工作啊、關係啊、壓力管理啊、生命意義啊同埋娛樂啊等等嘅。咁其實原來咧，你睇下呢一個 check point 喎，英文可能有啲深啲嘅，咁有冇中文嘅先啊？最尾一個嘅。我最尾有中文，咁唔緊要，就有中文。因為你包幫電視係臨時抽出嚟嘅。係啦。係啦，其實就係培訓啲老師用嘅呢啲，即係呢啲校長老師用嘅。咁啊就我哋因為冇時間翻譯，咁所以但係後面都有啲都會有。咁我哋其實咧喺個健康範疇咧，原來咧係要咁闊咁去睇嘅喎。咁所以你話健康養生啦，咁係咪真係就咁推拿就咁簡單？食一食嘢就都咁簡單？真係唔係咁簡單嘅。所以我哋應該咧係平衡咁去發展我哋嘅多方面嘅部分嘅。咁好啦。咁我哋咧就喺健康嗰方面咧，我哋嘅中心咧即係都會搞好多唔同嘅範疇嘅。咁包括係一啲減壓嘅工作坊啦，同埋都會有一啲嘅輔導啦。咁仲有啲體重管理啊、能量治療啊，同埋咧一啲嘅運動嘅。咁我哋有一套易筋運動，咁一陣間咧都會示範俾你睇，亦都係筋膜保健嘅其中一 part 好重要嘅元素嚟嘅。咁好啦，咁呢個咧就係當喺即係一啲壓力工作坊嘅時候咧，我哋都會中意出外嘅。你知唔知大自然有啲咩啊？好多咩啊？
空氣，新鮮空氣，仲有啲你知有啲咩啊？能量啊，覺得啊，你有發覺咧去完大自然之後嗰種感覺係點㗎？好舒服啊！佢有啲人就話叫負離子，有啲人咧就係咧已經係離開咗都市，再去到咧大自然嘅地方去做運動喎。咁咧其實唔係單止即係啲阿伯咧阿婆落公園嗰啲喎，而係咧真係咧係一個好嗱呢個係一個道風山啊。咁有機會咧，其實我哋咧即係中心好中意去搞啲 workshop 咧喺道風山，同埋啲比較咧超出即係同咧都市好離開嘅一啲嘅地方咧去做運動嘅。咁我哋所以一日有機會咧，我哋可以搞下好唔好啊？好啊！大家都話啲人都係阿頭嘅，梗係唔中意香港啊嘛，係咪？我都唔好中意香港嘅，但係唔緊要。其實香港有一啲咧離開都市比較遠啲嘅地方都唔錯嘅。咁我哋咧養生嘅都不斷咁揾啲地方俾大家嘅。咁好啦，咁你見到咧其實我哋都會搞好多嘅 workshop 去到唔同嘅學校啊，唔同嘅地方咧，去將呢一個嘅減壓嘅方式咧，去帶動出去。咁亦都將運動呢一套咧，去帶動俾好多唔同嘅機構嘅。咁我哋嘅服務咧就係頭先所講啦嚇，有物理治療啦，有輔導啦，有講座啦，有培訓啦，有個人成長啦，同埋一啲領袖訓練啦。咁仲有好多唔同嘅工作坊課程等等，其實我哋範疇都好闊嘅。因為其實咧，我哋好多時咧去到唔同嘅環境、唔同嘅機構，都需要咧 tailor make 到唔同嘅包裝，去到咧俾唔同嘅部分咧去咁去認識我哋嘅。咁所以見到我哋嘅範疇都比較即係闊嘅。咁呢個咧就係想講咧，阿盧生想講咩咧？就我哋超過咧係300間學校係啦，咁啊超過2萬個即係人次咧去接受我哋呢一個嘅工作坊。咁而2位嘅喺當中嘅主持人啦，咁啊超過25年嘅心理輔導同埋物理治療嘅經驗嘅。咁所以其實係所謂嘅即係專家嚇。咁一陣間由即係主講者去介紹佢自己，會更加為肖為妙㗎。其實我入到呢度咧就1年多嘅啫，但係跟咗呢位師傅咧就幾年嘅，但係都冇歡迎啊！請坐啊！咁我合作機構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機構啦，而家我哋即係有當中咁多啦嚇，我都唔講咁多啦。咁好啦，咁我哋睇下緊個主講嘉賓係邊位咯喎嚇。好啦，咁呢位咧就係陸嘉賢先生啦。你見到佢咧就係咧同呢個樣係咪有啲唔同啊？其實咧就唔同咗邊咧，係後生咗，覺得。咁呢個咧就係咧年紀大啲嘅，成熟啲嘅。咁呢個唔係話唔成熟喎，不過咧佢咧因為咧即係經過咧自己不斷咁修練啊，每一日嘅修練，所以修練到咧就變咗咧佢咧就越嚟越咧年青啊。咁啊越嚟越咧即係男性都好羨慕佢有個咁樣嘅軀殼嘅嚇，嗰個殼。係好健康嘅，咁所以佢其實嚟自邊度咧？佢咧就係一位好資深嘅物理治療師，喺香港及澳洲註冊嘅，咁亦都係一位好資深嘅心理輔導嘅碩士，咁亦都同時間咧都係中文大學嘅課前講師啦。咁佢咧就有一班嘅醫護團隊，包括我係註冊護士，仲有一班醫生啊，同埋啲中醫啊，咁仲有咧香薰治療師啊等等咧，一個團隊咧係即係去將呢一個嘅好好嘅養生嘅理念咧，希望去透過我哋團隊去即係發揚光大嘅。咁所以咧就而佢嘅師傅咧有2位嘅，咁啊一位咧就係邊位咧？一位係邊位咧？由佢自己介紹啦。因為師傅咧就好難講嘅，即係由佢自己講會更加好。咁啊，咁不如咁啦，事不宜遲啦，我哋都講咁多啦，都悶啦嗬。咁不如我哋將時間咧交俾咧今晚嘅主講嘉賓陸嘉賢先生。各位好嚇，我哋今日真係有緣啦！我哋試下咧，將個工作坊咧變得係有一啲嘅得着，有一啲咧就係感覺。因為我知道你哋咧嚟自唔同嘅人嘅介紹啊，亦都咧可能工作坊完咗之後咧，你有個人自己呢個目的啦。咁當中有我哋個學生，有多啲係其他嘅界別啊，係社企嗰邊嘅朋友咁樣。但係咧，今日我主題好似頭先阿蔡姑娘講，我都想大家咧去深層啲去認識點樣個身體嘅保健。如果我講好多神經線，講好多咧係筋膜係咩嘢，咁似乎你哋覺得好悶嘅。但係如果我哋做下運動先好唔好啊？我哋喐下先好嘛？我哋喐下，你感覺下咧，究竟係點樣可以等自己咧係都可以鬆一鬆先再諗落去咧，先再聽落去啦，係嘛？咁我哋幾個同事咧出嚟，係啦。阿 Ann 唔好怕醜，係啦。或者搬埋先。
嗱，其他啲嘉賓咧，你哋咧就拎開張凳擔開。你試下有個位咧，可唔可以？位咧就自己有少少難度嘅。點運動應該點做㗎？其實對我嚟講咧，應該幾個鐘頭咧就鬆一鬆，等啲氣血唔好係焗住。揸緊個拳頭啊，縮喺個膊頭。嗱，我就肉酸啲，大家唔好介意，眯實啲眼耳口鼻。1、2、3，呼氣。嗱，原來呼氣咧係可以幫自己咧由個神經同埋咧嗰個狀態咧放鬆咗啲肌肉。挺鬆手，做多2次咁多，揸緊拳頭，吸氣。3、2、1。你哋當中有人可能咧覺得谷住條氣，想噴出嚟，但係當中咧，我相信亦都有好有修練好有涵養嘅。你呼氣嗰陣時咧，亦都可以咧深長細軟呼出嚟。做到最後一次，按自己嘅選擇，揸緊拳頭吸氣，呼，好啦，放鬆手指。嗱，我特登企到咁闊嘅。點解咧？因為我哋陣間會喐下啲馬步啊！嗱，而家企定定咯噃，轉下呢邊，又轉下嗰邊，轉鬆條腰，做攞出去。有冇人可以講俾我聽？收緊同埋呼咗之後咧，有咩感覺啊？一個有咩感覺？成個人鬆晒，成個人鬆咗一啲。咁樣點解咧？你嘅打喊路更加好嘅嘛，健康。喊路就係咧一種嘅自己嗰種嘅副交感神經咧開始興奮。平時我哋太過專注咧，淨有啲交感神經興奮，副交感神經興奮。好，嗱，我哋而家隻手咁樣反轉，一路吸氣咧，一路抬起嚟。係啦，嗱，反掌，手臂同埋前臂都旋轉嘅，呼氣。落，隻手擺落咧，個心咁樣落4寸，叉條腰骨，睇下先。打風成呢好正，不過隻腳就埋一啲，開翻啲會好啲，個都唔錯啦。第2下啦，吸氣上，眼望手啦，呼氣落，係3，反掌，呼氣落。第4下4，啊！你個馬步都唔錯嘅喎，有得練下係嘛？好啦嗱，兩臂運轉像翼飛，上反掌，係啦，揈過嚟，回轉落翻嚟，係落到呢度咧，坐翻呢度嘛。第3次。咁呢個膊頭咧可以撐鬆一啲。我哋做第4次之前咧，個馬步穩唔穩陣？係，最後一下4，呼氣，係啦，落翻嚟。好，雙手啦，同膊頭咁高，平肩分開合，屈埋，遞高。好啦，手指尾撞手指尾，手少陰心經互控。1，起，嗱，插水出嚟。你諗下咧，我生唔到隻直，呢度條頸伸長佢都幾難。再嚟2，做4下嚇，唔使咁擔心。出有少少擠迫咧就唔好意思。以後咧，我哋喺唔同嘅地方咧都會練，同埋咧多啲解釋嘅。好，4，好啦，咁耐呢個膊頭攰未？其實咧，我哋可以企1個鐘頭。點解啊？喂，條腰有力㗎嘛，頂住㗎嘛。不過而家還人嘅反掌落腰，呢個咩位？守住個丹田，吸氣，好啦。手陽明大腸經互控，合谷撞力度，1，翻出嚟，出嚟，係，出嚟，撞，第2下，出嚟，係，好，第3下，係啦，激發下自己，出嚟，
我哋喐咗幾多下？4、4、16下，都係咧隻腳重複咁樣上落，個手咧咁樣喐。好啦，我老豆頭先打俾佢，佢85歲，佢尖沙咀打緊麻雀。我有佢啊，佢咧就一個星期咧，佢嚟我哋公司咧就揾我啲保健員嗰啲同事咧，佢會做推嗰啲筋嘅。咁佢咧都會有做8段錦嘅，但係佢計嘅。咁冇手腳協調咧，其實咧，即係好多時你要睇到報紙話打麻雀可以幫助老人痴呆咁樣。咁我諗個重點咧就睇你贏唔贏到錢啦，同埋咧就係你個手部活動。但係其實真係嘅好嘅一啲嘅養生嘅運動咧，嗱記住我而家唔係講成個養生個方案，我淨係講養生嘅運動啫。我哋應該手腳協調。好啦，咁你去問跑步得唔得咧？咁好多時候啲好物理治療師啊、醫生啊、運動教練，喂跑步幾好啊，有益啊咁樣。但係你都聽過好多咧係容易受傷。嗱，8段錦或者咧而家呢一套呢個係嚟自咧係道教嘅元功，咁我哋呢個改良。我哋咁樣重複喐咧，傷唔傷嘅咧？係啦，有冇人可以講下點解會唔傷咧？因為企定定，你好難扭傷，同埋你一吸一呼咧，會令到全身嗰啲筋都通。跟住手腳協調咧，就係即係令到你咧就係即係有產生一種內在啲機能咧係變化，變得係精神啲、專注啲。嗱頭先無論蔡姑娘講得點動聽都好，成日做完嘢啦，你試下咧，今日將呢樣嘢帶翻屋企。早晚你用5分鐘時間咁樣喐下啲手腳腳，你已經第一步咧係開始同咧，即係從嗰個凍肉嗰個狀態咧有啲嘅釋放，得唔得？嗱呢個係第一個信息嚟嘅。咁跟住放一套片話俾大家聽咧，原來咧我哋咁喐咧係喐晒裡面嗰啲筋膜嘅，2分零鐘。咁我係法文嗰個唔緊要嚇，佢同筋冇關係。大家坐喺度睇。我想阿陸生都話有2位師傅㗎嘛，嗱咁樣係人咧，即係一生之中咧都有師傅好啊，有師傅教我自己咧都包保咧唔會咁容易咧走冤枉路啊嘛，係咪？咁好啦，如果有師傅教你哋健康咧，開唔開心啊？開心㗎嘛嗱，其實陸先生你睇咁健康咧，佢都有師傅㗎，佢有一位咧心理方面嘅師傅，亦都有一位身體方面嘅師傅，佢正咧呢2位師傅咧又令到佢咧身心好健康㗎。咁啊嗱 ，anyway 點都好啦，咁我都咧即係將時間咧都交俾阿陸先生，你都讓你咧去介紹你2位師傅，咁我都鼓勵大家咧去揾你哋嘅師傅，咁啊而家暫時就仲揾住阿陸先生做師傅先，咁啊讓佢咧搞一啲好嘅健康嘅心法，同埋啲方法咧，讓你哋咧去保持你哋健康，咁而咧阿陸先生咧都會透過咧佢嘅師傅咧去幫助健康㗎嘛，咁阿陸先生，你有2位師傅係咩師傅咧嚇？其實咧，我係做物理治療師30年，咁好多嘅咩學士啊、碩士啊、咩整脊嗰啲課程咧，我有咩鬼佬啊，又有啲乜嘢喺度都嚟精華出嚟。但係頭先阿蔡姑娘講嘅咧，即係唯一我覺得係我係尊重嘅咧，有2個。而家講第一個先就係譚風馬師傅，咁佢咧係孫式太極咧係香港嘅再傳弟子嚟嘅，咁今日好大㗎啦。佢本身咧係應該係培聖中學嘅副校長，退咗休㗎啦，大概係10年到啦。佢而家嘅人咧就喺美國。咁易根咧，佢就係將佢本身係讀生物嘅，佢自己咧同我一齊咧就喺度諗啦，究竟點樣可以咧係有方法可以即係容易去行咧？咁剛才嗰個8段錦咧就係其中一個環節。係純呢個譚師傅咧，純粹咧就係從武術，從咧呢一個嘅人體嘅結構，自我修練。自我修練得唔得咧？係得嘅。咁但係咧就唔夠我自己學。咁一陣間先再講埋其他嘢嚇。而家我睇頭先嗰套片先。
自己嘅力量去推嘅時間咧，都有好多缺點嘅。呢間如果基得嘅時間咧，我再同你講，我以我自己呢件衫為例，你哋咧唔係醫學嘅，咁你對人嗰啲嘅每一個肌肉點樣攬住咧，你可能係唔太清楚。咁但係我哋都有啲辦法去認識㗎，或者去管理自己嘅身體嘅。你試下而家揈隻手出嚟，認識下啲筋係點樣先嘅。你左手邊下，我而家全部左手，你伸長出嚟左手，有咩感覺？邊度掹住？心口啦。有冇人呢個地方都掹住？你咁樣扯住佢掹住。你試下啦，咁咧你可能有少少困難，坐出嚟嘅時候，係手如果往後一擺會點樣咧？扯住，你呼啖氣啊！嗰啲扯多咗定少咗？少咗。如果我向後一曲就點咧？大件事啦，會多翻㗎，係啦。咁點解啊？呢個除咗呢個口曲之外咧，邊度扯多咗？呢度啦，呢度會唔會啊？個個人唔同㗎。嗱，呢個就還原翻咧，我哋向前咧，我哋可以咁拉。而家大家一齊啦，坐喺度得㗎啦，小心撞聲大髀。地方選擇，呼啖氣，十指咧通身。係啦，好啦，好擺低手。阿 Sir 借你個膊頭咁啊，得唔得？企起身好唔好？唔係好熟，但係唔好介意啊。望前邊。嗱，其實咧，當我哋十指通心嘅時候咧，你要記住咧，個肩胛骨係好重要嘅。因為呢個肩胛骨咧，嗱，你再通多一次心落睇下，係啦。睇到個肩胛骨掹後，你好多時候我哋縮住嘅，我哋咁樣掹後咧，會幫你咧通翻晒咧前邊嘅筋。好啦，麻煩你轉個身去向住個位，你絕對係一個好嘅 model 嚟。哇！啲肋骨啊，全部咧打開晒。3、2、1，呼氣。咁呢個乜嘢啊？呢個咧就鼎鼎大名喺大嶼山嗰個咩啊？嗰個字啊，嗰個寶蓮寺裏邊咧，佢哋請我啲少林大師，第一樣教嘅就十指通心。嗱，做嗰陣時咧，仲有一樣嘢，唔能夠苦口苦面，要咧長和平安。笑笑口先，記得我哋好，咁啊，我哋再一次吸啖氣，呼氣，放鬆，3次啊！你做得好咧，我就話俾你聽。頸嘅關係啊，放鬆。第2次呼氣，睇住我呢度。第3下吸氣，呼，一路通。我哋人嘅意識咧，可以有好多方法啦，令自己鬆開個關係。嗱，而家唔得止，原來咧呢條頭先要鬆一條筋咧，但係我打咗啦，我驚你。嗱，你咁嘅手通一條筋咧，我哋頭先咁樣就拉呢度，有冇辦法利用呢個動作拉條頸嘅咧？係有，你睇住我下啦。阿 Sir 轉條頸過去另外一邊，如果再側頭過去嗰邊咧，耳仔側上，你個拉扯多咗定少咗？多咗。你哋信唔信啊？試試啊，放鬆頭先。隻手轉嗰啲頭往相反方向轉，並且咧打側佢，嗰啲扯多咗定少咗？多咗。好啦，放鬆。好啦，嗱，電視機點樣教你哋嘅咧？電視機咧就教喂條頸硬，我要咁樣喐下。咁我就話咧，其實如果有個動作鬆埋條頸，亦都順便鬆埋啲手嗰啲筋，咁就一流。點解咧？嗱，你打字。對嘢唔轉個方面，咁我點做咧？我介紹個方法出嚟啊！大家坐喺度做得㗎，定認真，係啦，向住熒光幕先，好個手好似我咁樣擺一擺先。嗱，你咁樣擺咧，有咩好處咧？我哋還原晒平時嗰啲緊張。好啦，你要用力嘅，用咩力咧？用呢個力。啊，你要咧去嗰個手咧係通呢度，
OK， 擺多30秒我俾你唞一唞。嗱，關節應該好似我咁樣，無論係揸緊或者係屈埋咧，都應該好似正。問題邊度咧？問題咧就係我哋自己嘅太過缺乏鍛鍊。呢個咁嘅動作咧，將你成個上半身啲頭先啲胸骨、肩胛骨都放鬆。嚟睇住，呼一啖氣往右邊，成條頸拉住晒。再呼多啖，呼，咁咯，係啦，好，回翻正，好啦，嗱，隻手而家咧頂埋呢下嚇，往呢邊方向啦，哇，好高啲嘅，呼一啖氣，你犀利啊！好，再呼多第二啖氣，咁咪將啲頸嘅筋一齊拉鬆咯，好，擺低。放鬆，放鬆下先。威聲阿 Sir， 唔該後生，哇！見到成功。嗱呢個咧就係所謂啲筋咧將佢拉長。你拉長，你可能聽咗少林易筋經，佢咧配合埋個網術同埋個裝架嘅。但係而家我教你做嘅咧係每一個部位去照顧。咁由個頸至到成身咧，全部動作係一個有系統咁樣跟。咁而家啦，機就整好啦，咁我就將話我頭先講過嘅嗰啲我哋做8件咁嗰陣時通緊啲咩咧，你睇一睇先。一陣間亦都要再講埋咧，其實係嗰啲筋，即係你係拉嗰啲筋係啲咩嚟啊？呢係卡通片嚟，但係咧，好啦，嗱呢一紮嘢，有聲。嗱，頭先呢一紮咧就係我講，其實咧嗰啲筋膜咧，呢個特登咧就係咁樣一個形態去表示俾你哋睇。其實咧嗰啲筋咧係貫穿全身嘅。當你頭先一喐一呼嘅時候咧，我哋喐到晒啲橫膈膜啦，喐到晒個盤骨嘅肌肉。啊，好多時候你都會有時無端白事咧，呢度陰痛啊，即係胃痛啊。有時咧就覺得頂住個心口啊，有時你覺得可能頭暈眼花。當然我哋有註冊護士，其實蔡姑娘係一個20年經驗嘅註冊護士，血壓啊、健康我哋專業咧，我哋有方法。但係我哋其實通過啲好簡單嘅動作，我哋疏鬆晒呢啲筋。你見到呢間咧，佢喐喺喐下，點解咧？其實呼吸同埋咧自己嗰個嘅適當嘅運動咧，係會咧將呢啲咁嘅橫膈膜咧係有一個活動。呢個活動咧令到咧心臟血流得好，令到咧我哋嘅空氣出入個肺部都好，甚至乎咧我哋嘅腸臟，我哋嘅呢邊係乜嘢啊？肝呢邊咧，脾胃、腎喺後邊。呢全部咧透過呼吸、透過活動可以扯鬆晒，特別係呢啲筋膜咁大嘅啫。你睇多陣你就知道㗎啦。唔係都複雜嘢。呢個係肝啊，呢個就係大腸啊，呢個就係小腸啊，中間啲。你睇到自己嘅呼吸，其實咧所有嘅活動影響晒自己五臟六腑嘅喎。嗱呢條嘅肌肉咧，你去按摩揼骨永遠揼唔到嘅。但係你頭先一踎低一起身咧，你就活化緊佢啦。所有呢啲頭先你見到嘅公仔咧，
包括埋你側邊睇後邊啊呢啲啊，你可能按摩就以為淨係按佢就搞掂啦。其實個人咧要企得正。當你攣腰駝背去做運動咧，你嗰啲頭先嗰啲嘅膜你係做得唔好嘅。當你呼吸用過分去用呢啲嘅肌肉都係唔好嘅。最後尾停喺度嘅時候咧，你見到嗰個人吸氣咁樣上，呼氣咁落。嗱，呢人嘅法國佬咧，嗰啲好嘅自然療法博士咧，佢教人嘅第一式，佢去呼吸同埋調整自己血壓。咁佢哋用自己一啲嘅自然藥物產品。但係咧，我哋用我哋自己嘅方法。其實啲法國佬見到我哋幾開心，即係中國人做氣功啊，或者成個東方人咧，即係感應咧係強過啲鬼佬好多嘅。咁我相信呢個短片咧。起碼令你明白，其實有啲嘅肌肉，我哋嘅內臟，我哋嘅呼吸係可以透過啲養生嘅運動咧，去按摩佢，去鬆弛佢。咁我想問大家啦，你估幾耐要做一次呢啲動作咧？日日做一次，2次至4次至6次。點解係咁耐咧？你諗下，你成個鐘頭好專注咁喺電腦度，或者咧係好似其實啲的士佬真係好慘。即係咧，嗰位貨櫃司機或者而家啲咩貨櫃碼頭嗰啲幾日唔瞓覺，佢就拎埋喺冷氣度就咁捉住，係咪谷住晒？佢內不甩先伸個懶腰，但係內不甩伸個懶腰有冇用嘅咧？好低嘅個用途，你係要重複嗰個節奏咧，嗰、嗰個氣流咧，嗰啲血脈先至會通。咁要記住呢件事嚇 ，OK？ 好，我哋翻去PowerPoint度。呢個我哋講起個養生嘅運動啦，而家。咁我希望第時我哋嘅彩虹橋嗰個身心嗰個嘅保健中心咧，都會咧係有好多人咧係去推廣運動嘅文化啦。其實頭先講嘅譚風師傅，如果你查譚就係譚先生嘅譚啦，豐富個豐，雅就係咧就係文雅嘅雅。佢喺美國已經有20個會啦。咁點解佢喺美國會咁行咧？因為美國人咧嗰啲嘅保險係點啊？好貴嘅。嗰啲華人咧見到師傅去到咧就流晒口水啦。咁咧就喺啲社團啊，喺唐人街啊，喺啲地方咧，一個分會就係咁樣。而頭先單係嗰個配合手咧，你咁做下咧，好多人嗰啲咩膊頭啊、50肩啊成咧，佢初步都解決到嘅，係一個好好嘅運動嚟。咁配合手我哋啱先講，但係運動咧嗰個嘅好處咧，頭先我講咗啦，而家想轉大家嗰個嘅方向去第度，係啊，去呢度。佢咧做翻 BB， 嗱呢啲 part 我飛得好快，但係咧我會講我目的嚟聽。有咩特別啊？呢個 BB， 我哋其實與生俱來咧，應該係氣血充盈、柔軟語、呼吸又暢順嘅啊。咁你飲成支奶佢都唔會頂住個胃嘅。咁點解而家你食少少有時頂住個胃咧？係咪真係啲嘢硬咧？因為其實你自己唔知啊。嗱，我哋個筋膜好得意嘅，我哋嘅身體其實咧係裏邊咧個感應係好少，直至到咧你出事啦，頂晒嘔血啦，或者係呢一個嘅自己嘅屙血啊，你先知自己嘅問題。啲肌肉咧真係好硬，可能摸落痛你先至去揾方法。點樣啊？因為我哋身體個感覺咧唔係咁大。晏晝咧其實教育局係揾我哋咧就好長期都係培訓啲校長老師，校長叻唔叻啊？叻，對住千幾人佢就係咩㗎啦嘛，佢就係自身嘅一個啦嘛。咁啊，再嗰兩支我頭先講，有一個咧就講到自己咧係為啲學生做嘢，自己咧係日做夜做，嘔血、咳第一啖，照咳第二啖，諗埋第三啖。哎呀，好開心啊！咳完8啖就冇血啦。另外一個咧就10幾年，咁咧就個辦學團體其實東華嚟嘅，不停調佢開校。咁佢我好正，我冇嘢，全部做到晒，學校開到，學生成績喺晒度，但係自己咧一個星期睇3次物理治療，長面類咁樣睇。嗱，你好多啲人嘅。
嗰啲叻人咧，佢就會識得去揀啲比較有信譽啲嘅服務。但係聽個校長聽人我講，原來要咁樣養生咧，佢就好明白。要真係咧，我哋有個目標嘅。我哋目標咧，中國人嘅道家能自由唔應而富，又話我哋嘗試咧透過運動，透過唔同嘅方法，等自己嗰啲嘅筋骨嗰啲嘅自己嘅肌肉咁樣去呢個 BB 咁樣，個信息就係呢個。咁我哋拉筋，譬如你配合手，或者我哋做運動，我哋去交替做，日日都做，等自己咧係柔軟翻，得唔得嘅咧？係得嘅，咁就所以咧就頭先我介紹過嘅就係你收緊放鬆，呢個叫漸進肌肉放鬆法，以後先再討論，可以講埋個名你聽。人咧就應該柔軟。嗱呢個圖中間咧，我哋咁樣去學習去睇一睇，呢個咩字？壓力。壓力嚟自咧，我哋唔識得去愛惜善待自己嘅身體，運動唔夠。你哋有冇做運動嘅？少，一個星期出幾多次汗？冇，飆冷汗定係勞動出汗？嗱，勞動出汗同你真係跑步、踢波，好 happy 咁樣出汗、行山同唔同㗎？梗係唔同啦。如果我照我細講呢個 PowerPoint 咧，佢講好多嘅，只不過咧時間逼，自己要好多唔同嘅活動。加埋咧，其實外在啲嘅，無論係家庭啊、人際關係啊，你個老婆 like 唔 like 你啊，或者你個老公聽唔聽話，全部咧都會對自己係構成一個感受叫壓力。雖然話有壓力先至有動力，但係咧，其實我哋個身體咧要付出好多代價嘅。呢啲代價咧就包括咧，我哋會有痛症，就係啲硬咗啦。我哋咧係會好多咧，其實係醫學上咧一續講再講，淨係食糖尿藥同埋降壓藥係唔夠㗎。我哋一定咧係要處理個壓力，先至啲病先會好得翻嘅。嚟緊我哋個社企，我希望咧我哋嘅員工、我哋嘅義工，甚至乎被幫助嘅人咧，都明白好清楚呢樣嘢。我哋唔係咧就叫你嚟做，好似頭先阿蔡姑娘或者 Ivan 講，我哋唔係淨係叫你嚟按摩揼骨。我係叫你哋咧係揾啲方法咧去提升自己個健康。我哋有機會咧，我哋會開，甚至乎咧係做一啲嘅小組，我哋去集體透過啲活動咧去減壓。譬如咧就阿 Vicky 今日就影相啦，可能佢會放我哋去籌組喺唔同嘅區域咧去服侍啲老人家。嗰個生活咧，我哋有唔同嘅質素咧，會開心啲，唔會淨係單係咁樣。如果再呢個 PowerPoint 再講落去咧，就有好多嘢啦。我 cover 埋喺呢度，就係我哋嘅我哋免疫系統都會受壓力影響。咁我想問，如果個免疫系統受影響咧，你嘅常識裏邊咧，你會覺得有咩病會產生咧？免疫力唔夠，嗰個就係濕碎啦。仲有冇啲大鑊啲㗎？生 cancer 其實都係咧對某啲特別嘅一啲嘅環境嘅毒素咧。產生嘅反應，仲有冇啲中度啲嘅？牛皮癬咧，紅斑狼瘡啦，呢啲咁樣嘅西方醫學嘅病，同埋我哋咧成個喺大陸啲古靈精怪，話啲人咧唔知點解一嚿腫二嚿實，跟住咧又黑又硬，其實嗰啲軟組織咧係好多病變，都係咧係因為自己嘅抵抗力唔開心。或者係自己有啲天生嘅有引致嘅，所以咧其實如果你講我哋嚟緊個社企，其實我都係義工嚟嘅。點解咧？我都係希望咧係將我自己嗰個嘅能力咧，去傳送俾我啲學生啊，或者係等你哋咧去自己教自己。咁某個程度我係咪賭自己米？咁咪睇波嚟睇餅，我又唔計較嘅，因為其實都反正都人生去到某個地步啦。如果我哋大家咧開開心心咧，一齊能夠咧係健康啲，好似頭先喺個退休營又好點，或者係個別有力嘅人士咧去支持我哋，等我哋咧係能夠咧集體咧通過唔同嘅活動減壓。我而家咧將個 PowerPoint 跳遠少少，減壓除咗去做運動拉筋咧，仲有好多方法嘅。我會再講一啲咁多啫。咁個 PowerPoint 跳快啲啦。
做少少溫習啦。香港地咧，大概10%至15%嘅人咧係有啲嘅痛症。嗱，慢性痛症咧其實好複雜嘅，包括咧你做晒醫學檢查，你都唔覺得佢有咩事，呢個肥佬咁樣，你睇佢打啲咩嚟？唔知㗎，好多時候個醫生仍話俾你聽，醫學上可能咧你都係啲敏感啊成嘅啫。咁所以咧英文話呢都係 good news 嚟嘅，但係咧你睇下佢應該做啲咩咧？減肥啦，減肥容唔容易㗎？唔容易啊，因為減肥就係你要承受到嗰一種嘅即係體質嗰個同埋嗰個重量嗰個變化。呢啲咁嘅其實慢性痛症或者咧係心理情緒壓力影響嘅身體咧，都會好麻煩。咁喺美國好、香港好咧，好多醫學組織都係點樣講㗎啦。嗱，我哋要用啲藥物啦，我哋要用一啲止痛嘅方法啦，但係其實積極嘅根治咧係離唔開鬆弛。頭先我叫你哋呼氣，我叫你哋咧係定少少咧，都係一種咧係鬆弛嘅開始。今日咧有個校長，有啲校長咧或者係之前咧有啲老師就其實阿陸生，我咧就已經學咗拉筋嘅，我一日拉1個鐘頭，點解都唔好嘅？拉咗5年，有冇可以答到呢個問題？佢有人拉筋，我唔能夠話我啲拉筋咧係全世界最好嘅喎，但係我嘅方法就可靠啦。咁點解你嗰個人會拉筋拉5年都拉唔好嘅？佢要拉個鐘頭，啲肌肉係鬆弛，佢唔係嗰個供應。嗱，我想講個字咧叫對號入座。好多時候咧嗱，你痛啊嘛，咁你點啊？你就咁樣係縮啊，咁樣戳佢咯。咁嘅情況咧就等於咧你抑鬱咧就最中意聽下張國榮啲歌㗎。啱唔啱啊？你痛係咁扯個校長高成就取向，自己嘅要求，自己又覺得自己判斷係準確，扯啊，拉啊，咁係咁拉，咁啊大鑊。好啦，咁真正嘅一個保健養生係點咧？其實運動咧要全身做。你拉筋咧，唔係話你嗰度痛就拉嗰度，係整體去拉。因為講啲概念俾大家聽咧，我哋真係有緣啊！喺度咧，我哋坐咗喺度幾耐啊？蔡姑娘。已經咧係1個鐘頭。我哋仲有幾多時間？仲有咧，其實9個鐘嘅。嗱，我哋有緣啊！其實你諗下，你睇醫生，你諗下咧，你自己咧係呢一個嘅揼骨推拿有冇人同你咁教你講你？冇㗎，點解啊？你梗係揸緊時間，最好醫生咧就講多兩下啲病俾你聽，跟住俾啲靚藥你食啦，係咪啊？你推拿嗰陣時最好就噏完之後，最好就佢個師傅耐啲同你捽到你好似唔痛咁啦。其實呢啲都係對號入座。真正自己去幫自己嘅咧，你一定要發揮自己嘅。頭先蔡姑娘笑我話我後生咗，有啲係嘅。我咧就有啲即係盡量對自己去即係自己鬆弛嘅啫。人咧係一個不可逆轉嘅過程嚟㗎，嗰個肉體。但係咧你唔想嘅咧就係話唔想朝頭早起身都咧就慘過你瞓覺。你又唔想自己做下嘢咧冇晒信心，抬嘢嗰時起快都冇心機，又或者唔想自己咧你上 plan 去睇個鐘頭書組啫嘛，電腦你係。做到第15分鐘你已經驚㗎啦，因為你知道自己會攰痛。我哋咧都想自己嘅身體咧，即係能夠有一種嘅和諧，即係能夠咧係健康啲。咁呢啲係要透過好多活動嘅拉筋同埋咧八段錦咧，係可以整體咧幫你全身去鬆。咁你記住啦，其實整體鬆弛咧，往往咧係第一步嚟嘅，就唔係話咧你有啲咩大法，嗰啲咩油。搭落去嗰度，或者邊一種營養輔助品俾咗你，或者咧嗰個咩產品你自己買咗幾萬買咗喺屋企你就會掂，咁我包你唔掂。但係呢啲往往咧就係消費者嘅心態，我痛啊嘛，我買啲嘢錫自己咯。但係難係咩咧？難就係話我要花時間走去彩虹橋社企揾個義工傾偈，俾佢試下整鬆下，咁係咪好難？好難。咁咧就呢啲橋咧要揾阿 Vicky 啊，揾阿 Ivan 揾我第時咧點樣可以咧就係大家都可以一齊咁啦，有啲活動啊，即係
將自己鬆弛開，將自己咧再透過帶氧運動好多嘅八段錦啊呢啲啊，或者係其他我哋第時練氣功咧，我哋好多方法嚇。嗱咁跟住落呢啲 PowerPoint 嚟講金嘅，大家想唔想睇下先？想睇咧，我講埋，我哋先再做一啲嘢，再帶達最後嘅信息出現。其實呢啲嗰啲嘅關節有陣時，我叫每個病人我都要去照嘅，即係佢有冇歪到啦？呢啲咧有冇肩周炎發炎，有冇鈣化，或者係自己咧用第二啲嘅檢查，睇下嗰啲肌肉咧有冇係過分嘅緊張咧，都係離唔開呢個叫做嗰啲嘅抗檢。原來咧嗰啲人啊真係容易受傷嘅喎，譬如咩咧？譬如搬嘢，佢容易會整親啲手指。又或者咧係做嘢咧一抬挫親條腰骨，而家都有。或者咧喺地盤嗰度咧揸住嗰啲電嗰啲轉，咁樣震傷。又或者咧係嗰陣時啲輕工廠多啊，嗰陣時車衫啊嗰啲或者啲輕嗰啲五金咧砸親隻手啊撞親啲嘢，嗰啲輕工業嗰啲意外係好多嘅以前。而家多唔多？而家東莞嗰度多。冇晒呢啲嘢。而家香港有乜嘢咧？香港有壓力，即係好似個巴士阿叔咁啊，有壓力。呢個壓力就令到我哋咧，其實都會令到咧產生好多呢個當然嚇。你哋點解冇心機做運動咧？就係、其實抽離咧都係一個過程。我預告先，一陣間咧，我哋會用啲時間咧，我哋會學下成個人鬆弛。然之後咧，我哋再嚟一次八段錦，再嚟一次通筋，等你睇下咧，即係等你明白鬆弛、拉筋、八段錦咧係可以初步咁樣幫呢啲同學。好啦，有冇人話俾我聽壓力應該點樣處理嘅咧？買嘢。好食嘢。辭工唔做，發事，旅行。去旅行。可以去旅行。收鋪卡。收鋪卡。去唱 K。去唱 K。揾人打。走佬。揾人打。唔好打我啫。打錢。喂，其實全部都得㗎呢啲，咁一來我坐橋咧記低晒呢啲嘢，冇問題㗎嚇啊！但係咧，我翻嚟，一陣間我哋減壓嘅方法咧係從個身體輕鬆咗開始。身體輕鬆咗嗰時咧，心情情緒會變好嘅，因為我哋嗰個地方咧係一個專業嘅機構嚟嘅，嗰啲人咧做晒你呢啲方法，溝一抗，日日打麻雀，好似今個譚乜乜咧，冇用嘅，使人啲錢先使。轉完工轉一份又一份，都唔得嘅。叫個仔娶個有錢嘅老婆，俾錢使。感到個仔好有壓力。嗰個你試下娶個何千乜咯？努力啊！想打你啊！即係有半講笑又講真，其實真係嗰個每個人嗰個壓力嘅根源咧，好個人化。呢啲專業咧留翻俾我哋去做。只不過咧嗱，譬如我哋講個護士仔啊，譬如我哋前日，如果我哋做輔導咧，都會講少少呢啲個案嘅。前日有個老師咧27歲嚟嘅，咁咧就好瘦，幾靚下喎。但係我又唔能夠講佢個名佢聽嘅喎，因為第時得㗎嘛咁樣。咁咧佢同阿蔡姑娘已經講咗幾次電話㗎啦，每次都講好耐嘅，就係話自己咧其實都唔係冇錢嘅，都可以幫我幫下手。但係問題咧之前咧就輔導啊解決唔到嘅問題，咁自己咧同佢個女朋友關係越嚟越差，呢個女老師嚟，咁佢同個女朋友關係越差，咁究竟佢點樣去解決個心結咧咁樣？咁阿蔡姑娘就講好多嘢，咁技術上我就唔講啦。總之佢就話好，我上嚟見下劉先生先，或者見下劉教授，我另外一個師傅心理輔導師。咁想唔到咧，佢哋真係幾順我。咁一講中其中一個問題嘅核心，壓力核心就係咩咧？當佢阿爸阿媽嗌交咧，佢就一定要咧，好似小鳥咁樣咧，挨住阿媽，乖，唔好喊啊咁樣。咁有時落波係得嘅啫，係咪？一次半次，一年兩年都得嘅啫。咁至弊佢，我問佢辛苦咗幾多年咧？咁佢數下手指頭，23年。
真係廿七歲就4歲開始。然後佢阿爸家唔單止唔俾家用，調翻轉頭攞家用嘅，即係好慘啊！好多嘢，咁呢啲係好嘅根源嘅問題。好啦，咁我有我技巧幫一幫佢揾到呢條根出嚟。但係咧你哋唔準講佢邊個嚟㗎？咁咧就我啲保健員頭先出嚟做示範嗰幾位阿 A 嗰啲咧咁樣，咁就幫蔡觀良見佢咧就都仲好唔開心講完之後咧，咁我哋咧就我哋專業啊嘛，咁我哋就評估咗咋，咁佢一瞓低，咁話俾我啲同事唔講邊個啦，輕輕咁樣拉嗰啲筋，哇係點啊？未拉佢已經痹晒。嗱，而家人嗰啲香港人啲痛症咧，真係唔係以前嗰一種咧咁肉痛嘅，好多時候都係心理啊、情緒啊啲嘢。嗰啲嘅痹咧，嗰啲嘅嚇死你嗬！唔使驚，你都做咗，你都喺我度做咗咁耐，都見怪不怪啦。即係我求其講個 case 你聽嘅。其實喺我度做好幸福嘅，我哋專業咧係會支援嗰啲保健，而我哋嗰啲同事咧都明白，其實真係唔係話咧。係大力去捽人咧係可以，咁我哋係發展咗啲方法咧，就係啲所謂筋膜嘅方法，俾嗰啲咧唔中意做運動、唔中意拉筋嘅人咧，初步佢自己識得放鬆。你諗下，叫頭先個女仔，你叫佢做運動，佢話俾我聽咧，幾年前都有試下揈兩下羽毛球咧，幾年前喎，咁幾年做乜啊？晚瞓覺咯，不過瞓覺就瞓完覺就慘過冇瞓。其實我講嘅時候，你或者你身邊嘅人咧，可能比較類似個程度咧，亦都可能係輕啲。無論係有少少唔開心，或者長期太過專注咧，咁對住個電腦或者係老細都停叫你做唔做嘢，雖然做晒啲嘢啦，或者咧你都好攰啦，你翻到屋企嗰陣時候你未瞓得着㗎，係咪？好似囉囉攣有啲嘢咁樣。咁呢啲咁嘅問題咧，其實真係唔係3言2語可以解決。咁我哋你試下開始諗下，購物又唔得啦，轉工又唔想轉，做咩？打麻將冇麻雀麻雀腳。咁究竟初步可以點樣去減壓咧？每天你都做緊嘢㗎嘛？喂，原來咧就係揾一份好工，同埋咧係自己開始去發展。因為班人一齊會有啲嘅運動去做下初步嘅喎，甚至乎嗱，而家我幾個同事咧，佢哋互相咧，你哋點啊？每日自己去同佢自己做一啲筋膜嗰啲手法。我想 sell 你哋咩咧？其實咧喺個將來個社企裏邊咧，除咗 Ivan 會搞活動啊，我哋會教運動咧。其實我哋有一個核心嘅嘢，就係用一啲咧好輕鬆嘅方法，將我哋頭先你睇到嗰啲筋咧。可以放鬆。好啦，問題嚟啦，究竟嗰啲筋咧係大力可以放鬆定細力可以放鬆？細力。啱位，但係應該咧都係咧傾向咧係細力去放鬆。嗱，我哋而家俾一套短片你睇，咁應該咧說服到你咧，其實細力咧做運動，俾人拉鬆咧就係最舒服嘅。跟住落嚟咧，你而家睇到啲咩？就係咧，今日咧我哋講個主題，輕輕力、細使力就可以咧變翻 BB 咁入邊。你哋想唔想啊？想。得唔得㗎？得。點解會係咁樣咧？因為其實嗰啲而家你睇到呢塊筋膜咧。我會2分零鐘之後開館嘅，你哋會睇到係咩地方嚟嘅。但係咧，因為個人睇緊微細嘅嘢咧，我教你睇定先。你應該去睇咧，佢會講下啲筋膜乜啦，喺邊度啊？佢包住啲乜我講啦。但係佢有一個階段咧，有一條好粗、好硬嗰啲筋膜咧，輕輕力吊住咧，轟一聲佢變翻個網狀。就係硬嗰啲嘢咧，
佢紅一聲點解我望咗你捕捉嗰個 moment 啊！睇住啦，俾心機啦嚇，開始。呢個就係一個網狀比較靚嘅啲筋膜網啦。我哋睇下邊度嚟先嚇。嗱，呢啲咧就係咧幾條 join 埋一齊谷住嗰啲啦。呢谷住咧，令到佢冇好似頭先你睇到嗰個 PowerPoint 硬咗啦。好啦，睇唔睇到佢1變2啊？頭先係咪啦？然之後咧，同埋咧，嘭聲咧，跟住呢啲一條條吊住細力，咁佢就會開變翻一個咧比較靚啲嘅網。好啦，呢個網邊度嚟嘅咧？下低呢啲咩咧？下低呢啲係脂肪嚟嘅。呢條咩嚟㗎？微絲血管。微絲血管，再睇啊！好多個微絲血管，呢啲嘅筋膜咧，晾住晒啲微絲血管，再睇落去。好，喺邊度嚟嘅呢塊？喺度啊！皮膚下低呢個係咩嚟㗎？有冇識呢個字啊？前臂係一個活生生嘅前臂片開板。當你哋咧覺得需要好大力先到初鬆一筋嘅時候咧，如果你揾筋膜保健員咧，佢會教你做下啲屈膝抬臂理氣機，初鬆一條筋。開闊通埋初鬆條筋。另外咧，呢塊嘅膜咧，你千祈唔好死嚟去捽佢。一捽佢，捽下佢咧，你試下撳下自己。你係想彈開嘅，想收緊嘅，出嚟撳，你想收緊。只要輕力推呢啲筋，頭先佢揭開塊筋膜咧，佢先有可能咧回復翻嗰種嘅彈性嘅膜㗎。呢個咩嚟咧？好粗定咩嚟咧？哇！呢塊係透明嗰塊係咩嚟嘅？筋膜。筋膜上邊啲咩咧？血管。咁呢個筋膜係咩嚟嘅咧？我哋睇清楚少少嚇。嗱，陸先生都好少點人。睇清楚係咩嚟嘅？我哋做咗㗎啦，頭先估到有獎，呢條咩嚟咧？包住嘅，好粗嘅，喐下嘅呢條，咩嚟㗎啫？轉咗啦，估唔估到啊？估到咧就送你一次免費筋膜保健先。咩嚟？估啦啲咩嚟㗎？嗰啲筋，呢啲筋，一條啲筋。嗱，嗰啲筋咧，你係咧就係要輕嚟咁樣扯鬆。然後你扯鬆埋啲筋膜，你可以扯鬆埋呢啲嘅掹啲手筋一掹。頭先我做咗啦，幫你哋我啲筋膜同埋個皮膚下啲咪見到你皮膚嘅，都可以拉鬆晒㗎啦。所以十指通心，你要通乜嘢啊？真係通呢啲，連個皮膚咧都通埋。咁咧就我覺得 Ivan 都幾好嘅。我嘅手臂嗱。呢啲咪成陣筋膜咯，咬下佢，你一齊嘅時候你就扯鬆埋咯，知唔知啊？係一件好嘅事，我哋運動拉筋係可以，
但係你想，譬如呢度好多人硬嘅時候咧，我哋應該係細細力去掹佢。而呢個病人咧，亦該或者係做保健咧，亦都知道咧係已經放鬆嘅。咁樣咧係幫到手。好啦，嗰條腰啊點樣啊？好啦，腰痛真係唔好捉佢，哇！真係死得嘅。真係咧，你要自己做乜做運動，向前彎腰呼氣，向前彎腰，係彎腰向前，低啲啊，再低啲啊。咁咧，佢成幅咧，我哋用輕力拉佢，佢有啲動作咁先得。嗱，我咧20年前咧都仲係醫院嘅，嗰陣時人際醫院咧，我係個主管嚟。但係咧大組織大咧就有啲死硬嘅規矩，腰痛咧淨係可以拉腰，你拉腰機有冇人拉過？瞓喺醫院度拉機，其實揾個腰去拉，揾個機去拉腰咧，個作用係好細。咁我哋一定要咧係要我哋保健員要明白點樣去彎腰，教個人去彎腰。佢哋全部都識打，應該係問佢哋。你點樣咧係喺彎腰嘅狀態好，趴喺度好，呼氣。自己拉長放鬆，咁啲筋膜就會恢復翻嗰個彈力網。唔該晒，好 OK。我而家唔做太多示範。咁啊喺呢度咧，你要明白嗰啲筋咧係皮膚同去到嗰啲一條條硬嘅筋。好啦，跟住落嚟咧，最後呢個10秒鐘咧，又有一個新境界嘞喎。你係睇埋嗰啲筋膜仲可以喺邊度存在先。呢仲係有啲嗰條筋㗎，呢啲咩嚟呢啲啊？肌肉。啊，邊個咁聰明啊？我啲學生嚟嘅，唔輸。嗱，係，頭先係講埋啲脂肪㗎啦。嗱，脂肪層、肌肉、呢條筋、啲皮膚，哇！你想象下，原來嗰啲筋膜咧，呢個網咧。四方八面，好立體咁樣包住你個身體。所以咧，中國人有個講法，頭先咧就話蔡姑娘話筋膜係好呢個係一個咩好特殊嘅概念，真唔係嘅。所有武術嘅人，包括我師傅咧，全部都識得嘅。佢哋醫到氣到咧，就即係嗰度啲筋咧，即刻識得收緊筋膜，收緊，封住個穴位啊嘛。呢啲係以前咧武術嘅人嘅。但係確實咧，嗰啲筋膜咧，另外一個好嘅形容詞就叫做包骨襯肉，即係佢包住你啲骨頭，包住你啲筋，唔係令到你嚿肉咧，好似咁樣有彈性。頭先呢啲係嗰一剎啊，一剎即逝嗰啲係肌肉嚟，係脂肪嚟。好啦，而家再講一次，跟住我睇晒先啊。筋啦，肌肉啦，嗱你肌肉一條條咧透明嘅啫，呢個咧就係嗰啲嘅脂肪層啦，去到咧脂肪啦嚇，黃色嗰啲嗱，而最後咧有一個信息就係咧佢係好多水分，一滴一滴啲淋巴嗰啲咁嘅東西喺晒度。而呢一個咁嘅筋膜嘅形狀咧，原來咧係細細力，佢就會咧翻去個彈力網。好啦，睇完呢個嘅片之後咧，咁你會明。一陣間我再會咧係做8段咁，你會咁樣戳自己啊，因為咁樣呼氣一路咁樣上去通自己咧。你一陣間又配合手嗰陣時咧，如果你去得到呢度啊，你會咧係咁樣焗住啊，因為咁樣保持住一少少彈性。點樣啊？你一陣間拉嗰陣時，你會咧戳咁樣，就喺度呼氣一路放，等自己啲筋膜放鬆，做一個選擇。聽個變化係點，得唔得 ？OK，咁我哋完埋呢節咧，我哋就再睇下咧，阿蔡姑娘同埋 Ivan 有咩講啊？我哋起身。好啦，嗱，
呢個係面皮，俾人搣個面珠燈嚟。嗱，你嗰個面嗰啲面容咧，嗰啲筋膜咧，你係需要咧好直接同佢有關嘅。而嗰啲面皮咧，嗰啲面嗰啲有冇肌肉㗎？有㗎。你嗰啲肌肉，你搓鬆下先，笑下先，眯眼，呼氣放鬆，係啦。嗱，自己微微笑啊，呢度放鬆個眉揚起啊，其實全部咧你都係促進，你都鼓勵緊自己啲肌肉咧放翻喺一個良好啲位。好似阿嬸嬸你又叻啦，啊又靚女，又你過嚟先，哎呀真係睇你都睇到你真係，你叫咩名啊？哎呀，何小姐，你可唔可以同我做 model 啊？你小佬鬼甜嘅啫，你係咪啊？幾好啊！其實咧就當然啦，何小姐，你少咗甜咧，但係第時我教你做多啲運動，拉翻直條腰骨，嗰啲運動咧你唔使擔心話，哎呀我以前未做過運動喎，其實咧輕輕拉直咧都可以拉直你聽我幫下先，你何小姐呼吸你知。係啦，縮起個膊頭，微微笑啊！大家一齊做下，係啦，呼氣放鬆，諗下自己好似 BB 仔咁樣咧，輕鬆自在，放鬆個膊頭，放鬆個手仔，等自己啦，聽我點掂佢啦，你自己都感應自己嘅身體，呼氣咧揸緊拳頭，放鬆，係啦，膊頭輕啲，呢個輕啲。你睇下點樣掂啊，何小姐啊？咦，慢慢佢咪長咗少少，係可能嘅喎。你越笑越輕鬆咧，就越自然。每日有幾次咁樣咧，去放鬆個身體咧，又係一種減壓方法，又係一種幾好嘅減壓方法。好啦，而家用少少好似筋膜咁嘅姿勢先，呼氣，何小姐呼氣，拉長。好似頭先咧，嗱你跟住我做啊，一路呼氣咧，一路長啲。今次咧唔係一個死力嚟嘅，一路呼氣。想像你裏邊咧，每一個嗰啲嘅肌肉咧，每一個膜咧都彈開放鬆開，唔好咁緊張啊，輕輕嚟得㗎啦，停落一陣間，甚至乎咧拉多啲，感應下咧側邊變身點樣拉會拉鬆啲。真係鬆緊嘅喎，何小姐唔該晒你配合我啦，何小姐好想咁樣，好想快高長㗎，何小姐，高啲，係啦，輕輕力高少少，哇！我哋人嗰啲筋膜啊，你可以由皮膚去到骨啲關節都拉鬆嘅，嗱呢個攰就停。何小姐咧欲罷不能，好輕力咋，佢自己咧提高自己好舒服啊！高啲啦，我都好舒服喎，我都冇咩力嘅啫嘛，開埋隻眼啦，你感應自己嘅身體可以停幾耐啦？係啦，停耐少少，最後10秒咧，我真係冇咩力嘅咋，何小姐係咁高係咁高，好，呼氣放翻鬆。筋膜嚟㗎嘛，你唔使理好多㗎。雖然咧一條條我都可以拉鬆，但係亦都可以咁樣去拉鬆。呢個係第3個方法，唔係配合手，但係輕輕鬆鬆咧，自由自在。係啦，長啲，高啲，高啲。哇！呢何小姐拉得幾好，成個身咧由一路最拉晒。嗱，我哋做完鬆弛啦，整體係啦，呼氣，有咩感覺啊，小姐？咩舒服啫？我唔識你嘅喎，啊，唔係同我做會啊嘛。好嗱，我哋一齊做下嗰個頭先嗰個嘅拍動感好嘛？我哋一齊嚟嚇，我哋試下啦，打開隻腳膊頭咁闊先嚇。好，吸氣嗱，今次咧要導引自己啦，抬起輕輕地，
反掌旋轉，呼氣，哇！係啦，眼望啲，帶住呢一個咧咁好嘅禮物翻去，整體鬆弛，由腳趾尾鬆到上去手指尾，係啦，3，呼氣，係。嗱，今次咪叻咗好多，大家都4，停一停，望一望，五臟六腑好似頭先嗰套公仔咁樣，都可以拉鬆，一層一層拉鬆晒。好，落翻嚟，係啦。然之後咧，兩臂運轉，象翼飛上，撐開晒成身，係啦，好似頭先個撐開你哋咁樣，小姐嚟啦。哇！換翻轉，係瞌埋眼做好唔好啊？瞌埋眼做咧，自己憑自己嘅記憶上、反轉、落、飛翻上去，手背碰回轉，落翻嚟。哇！第3，起反掌落，去。翻嚟，最後一次起反掌，落翻嚟，好鬆手，好企定定。仲有2式咧，我哋以後再做翻。但係你感應下自己而家鬆唔鬆到佢哋？翕埋隻眼，吸氣，呼。大家咧翕埋隻眼1分鐘，呢1分鐘咧，你唔好垂頭喪氣喎，你自己覺得咧由個腳開始，成個人好高嘅，一路呼氣咧，你裏邊啲筋膜好粗嗰啲咧，呼氣嘅時候咧，一彈開咧，個網狀就開翻嚟啦，就係因為咁樣咧，你呼氣嘅時候咧。揸緊拳頭，一放鬆咧，成個手嘅上臂、前臂，全部咧每一寸嘅肌膚咧，毛孔都打開埋，同埋呼氣嘅時候咧，個膊頭咧沉翻低，條頸伸翻長，最後半分鐘，係啦。大家做得非常好，咁我哋做埋最後一個好輕鬆嘅咧，配合手，手擰開，跟住咧擺喺後邊，我自己得唔得咧？竟然爭少少，就搞掂啦！好嚟，擰轉身，噔，擰轉成啦，轉身，係咪？成個身轉。OK 啊！轉好晒，得咁，掹開隻腳。你而家得咗好多啦，係咪？嗱，何小姐都做得非常之好。點解啊？佢咧個手指掂到晒。好啦，我哋唔好理啦，自己嚟。呼氣，嗱，好輕鬆，4個呼氣嚇。頭往右邊側，1，好輕鬆咁樣拉。係啦，嗱。拉完之後咧，嗰啲筋會自己彈翻開㗎。2，再呼；3，再呼；4，盡呼氣。好啦，回翻轉，伸翻長條頸，伸翻長條腰，伸翻長個胸背。做埋最後呢一邊咧，呼氣伸長，再呼氣伸長。仲有2下喎，唔好緊張，少少痛，係啦，佢只會彈翻鬆㗎。再呼氣，最後一次 ，very good，好啦，回翻正，
雙手貼隻回翻落先，定鬆晒，打開晒，再次咧伸住，好。大家嘅心情而家點樣？同我先坐入嚟嗰陣時有咩分別？你自己留意一下，我有冇咧係輕鬆一啲？放鬆下，同隔離講啊，就你好嘛，好開心都認識你嚇，然後咧唔同嘅彩虹橋聚會再見嚇。OK， 即係你俾啲嘅笑聲啊，俾啲嘅輕鬆啊，俾自己放鬆自己咁咧，或者筋有痛症拉筋嗰陣時唔好擔心嘅，只要你自己都喺嗰下咧，佢自然咧係會釋放嘅。而我哋將來啲保健員啊，都會幫你哋好多手咧，輕輕力咁樣帶下咧，就可以咧達到好多咧。好啦，嗱，你有咩講下？試下，我哋輕鬆啲，有咩講下？嚟嗰陣時隻手係嚟唔到張。嚟嗰陣時我唔敢坐你添嘛，我唔知你邊黑社會嘅牌。真係好黑而家好。即係點解咁樣咧？有時我哋即係忙啊，即係你又要應酬呢個，又要聽啲電話，又要同呢個老細講嘢，咁有啲空間咧係要俾自己嘅，空間自己放鬆咗呢個人咧就想開心，心情點啊而家？非常之舒暢。我哋咧都希望咧，我哋同運啊，係真係可以感覺到咧輕咗，係啊，即係成個人輕咗，係啊。即係男人要有膊頭有腰骨咧。正謝係正常。考你坐低，再高人講人再嗰啲啊。阿盧先生，會係叫呢個禮拜一佢再講一啲嘅一啲組織性嘅嘢咧。你俾我講少少心事。其實咧，我哋個人咧係好大程度係可以照顧到自己嘅。咁不過咧，我哋做社企又好，或者咧，其實我從來咧我都覺得自己係個員工嚟嘅。我能夠即係用呢個時間同你哋分享咧，真係一種嘅緣分咯。咁你諗下，你有痛頭先講過嘅時間，你用嘅時間係好少，唔係咁長時間，呢個人咧可以咁去提升你嘅健康。而我自己做咁多嘅治療咧，我都好遺憾嘅。其實好多時候咧，特別喺醫院嘅時候咧，好多嘅交往都係短暫。譬如而家我個部門要爭資源嘅，咁個總部咧就叫我咧就。將嗰啲腰骨痛嗰啲唔係急症嗰啲，等佢10個星期先睇啊！咁嗰條隊咪長咯，你長你咪可以揾到個人翻嚟啦。你明唔明我講乜嘢？你睇排佢都係。好啦，咁啊到第二啲情況，佢一聲掃啲嘢走喎。如果唔係咧，區議會啲人咧走嚟又捉住你喺度出嚟。好多時候係即係大機構有標有宗旨啊！香港係好幸福㗎，我哋應該知足。其實咧，個醫療咧都保障到我哋嘅生命。但係人嘅生命越長咧，煩惱就越多。我哋要懂得自己去維持呢個健康。咁筋膜呢個信息咧，唔係單話你淨係令自己唔痛，你係可以令自己活力。特別係我將頭先第一式咧，咁樣喐下咧。你嘅五臟六腑咧係好好嘅，而家喐唔喐開，照腸鏡、照胃鏡，邊有咁多啊？以前嗰個年代啊，係真係出個啲大國手知道你好有問題，先同你照，就即刻要做嘢。而家大佬嗰個機咁貴，邊個供啊？梗係你供啦，都係你供啦，咪空你咯。我哋都係照好啲啊，6000啫咁樣。喂，做一次你控制都係8000嘅，你幫佢供機啊你哋。我用咩身份講咧？我過來人，我已經做咗20年，出咗嚟嘅門診部我管，亦都去到好多地方。我仲好多醫生嘅朋友，大家都知道咧，其實有啲嘢咧
嗰啲算啦，做完啲檢查。最驚咧做完檢查冇事咧，我下一步點樣咧？做運動啦，自己做，好大鑊㗎！我哋真係要即係希望呢個嘅我哋嘅呢個組織會嚟大一啲嘅即係力量咧，去大家去提升嘅健康嚇。咁我哋專業，咁我哋嘅保健員咧又係好專業嘅保健，我哋互相支持佢哋將來會做服侍嘅。何小姐啊，我交個咪俾阿蔡姑娘之前，我覺得你笑得好似好甜咁嚟㗎。有咩感覺啊？而家你？邊度輕鬆晒啫？全身都鬆晒咯！全身鬆晒啊！我覺得好甜啊！送個 facial 俾你啊！胡先生，我送你幾多音？登記有你啦嚇！嗱，咁樣好開心啊！今晚值唔值得過嚟再即係聽呢個講座咧？覺得好值得啊！嗬！咁其實係一個新鮮嘅啟發啦，對大家。咁其實咧就我諗咧喺人生裏邊咧都會經歷咧4個階段啦。咁我講你一定可以識得同我講埋後面嗰兩個㗎啦嚇。生老跟住咩啊？係啦。咁樣其實咧就蔡姑娘咧同埋阿陸先生咧醫院咧經歷咗好多人嘅生老病死啊。咁咧就陸先生好幸福啦，就唔會話做打包嘅角色。咁我做護士咧就一定要必經咧做打包嘅角色嘅。咁我就送咗好多唔同嘅人咧就最後一程㗎。包括 BB 啦，我又試過啦，老人家又試過啦，後生又試過啦。幾多個仔？BB 係得32週啊，好細個。你邊個係打包？打包冇啊，將佢扮靚靚咁樣，即係俾個媽媽去睇翻，因為媽媽係完全接受唔到自己個 BB 就離世啊。咁就 anyway 老人家離世咧就離世容易接受㗎，因為即係都年紀大啦。咁但係就自己離世唔知自己係會點㗎咧？嗬？想唔想自己係舒舒服服咁樣去離世啊？都想啊，嗬，係啊，其實都唔會諗得咁遠啊，嗬。咁但係咧就有陣時有啲嘢咧意外、意料之外，喺自己可能嘅範圍之下，都希望幫自己健健康康、長長壽壽嚇。咁我希望咧，我成日都希望我自己咧，最後嗰程咧就瞓住覺咁樣去嘅。我真係好想嘅，因為我見到好多老人家，我翻工咧朝頭早7點鐘翻 A 嘅。咁一翻到去咧，就通常都有1-2個咧就離世嘅，因為突然間可能中風啊或者心臟病咁樣，我覺得好幸福嘅嗰啲。最唔幸福嗰啲係咩咧？係突發地，跟住咧就需要咧心外按壓咧，即係我所謂 CPR 咧，咁去救嗰下咧，我最痛心喎！即係我寧願人哋唔好救我啊！因為點解咧？一救嗰下咧，其實咧肋骨又斷咁樣，跟住咧又要做呼吸機咁樣，咁所以咧我已經寫晒平安紙啊，同自己咧，如果咧真係咧我有咩事過咧，千祈唔好救我啊！即係唔關你哋事嘅，我講。咁我想講咩咧？就係、其實咧，我都想咧鼓勵大家咧，有時間就應該多啲為自己身體咧做多啲保養。咁咧同埋有時間都做多啲義工。咁其實咧係呢一個為大家將來咧都會係一個福氣嚟嘅，即係助人為快樂之本，施比受更有福。其實中間咧成個過程裏面都讓大家咧喺呢個嘅人生裏面咧都活得更加豐盛、更加有意義。所以又搶咪啦！我咧就冇親手去救，但係咧喺我都有嗰陣時間做病房，啲心臟病嚟咧，佢臨死嗰陣時咧係會狂嗌，死得唔抵嘅，隻眼都突埋開嚟，有冇見過啊？見過。但你又都聽過咧，有啲人離世，好似頭先阿蔡姑娘因為長卧安靜，即係自己咧就覺得個生命都滿足啦，即係慢慢個器官嘅衰竭啊，心跳慢啊，跟住慢慢個能量。同有啲就係同個靈界或者係天父接走我哋咁樣。咁靜同埋點咧？嗱，我啲保健員嗰啲學生你注意下，遲啲我教你哋做嘅手法，或者你哋自己修練咧，係其實喺靜裏邊咧，最近我站樁都多咗。佢靜頭先我教你1分鐘，但係可以1個鐘頭嘅禪師或者係咧一啲有自己佢能夠慢慢去超越嗰種嘅壓力啊，超越生死咧，佢哋又定好靜。呢個都係我哋咧係做運動、做治療咧，同埋一切嘅基礎。亦都係咧，我哋可以自己幫自己。醫生幫唔到你，個個都幫唔到你，就係你自己可以幫到自己。但係我哋可以一齊共修呢件事。希望大家咧即係從定入靜。其實喺香港咧都市人太繁忙啦，都靜你都靜唔到嗬。咁有時咧夜晚瞓覺咧個腦都不斷咁轉啊諗啊，即係都停唔到。
咁但係咧就讓自己咧喺個定裏面咧得個靜。咁定之中係點定咧嚇？咁我都鼓勵大家咧去做一啲呼吸運動啊，同埋頭先嘅拉筋。從咧你拉筋運動當中咧去抽離自己，去咧將自己咧即係朝頭早嘅繁重嘅生活啊，或者係繁忙節奏啊，或者啲煩惱咧暫時放低。當你放低嘅時候咧，抽離之後，將時間咧就將時間咧就帶俾自己去做呢一套嘅運動同呼吸。當你去靜落嚟嗰陣時候，你發覺咧自己更加有活力，瞓得更加好，更加甜。到第二日咧再做嘢嗰陣時候咧，會更加有活力 ，IQ、EQ、HQ、FQ 咩 Q 都會高啲嘅。咁所以咧請大家咧努力地咁咧從定入靜。咁希望咧即係筋膜保健呢一樣嘢咧，去帶俾大家咧呢一個即係更加一個好嘅方法。咁係其中一個養生嘅方法。咁你都藉着咧身體保健呢一度咧，去大家讓係透視下你自己嘅身體裏面嘅器官。咁其實上堂又會即係返學就會多啦。咁而家又當係返下學咁樣。你接觸我哋咧，就我哋一定係講呢啲㗎啦。即係你話好多其他嘢又冇乜好講㗎啦嚇。咁啊就但係呢啲都係當係你自己想象下，呢個就係你自己啦。咁咧我哋身體裏面咧有好多淋巴，有好多血管，有好多神經啦嚇。咁亦都係透過咧，原來我哋頸下面都有好多神經啊、血管啊，即係淋巴位嘅喎。你見到有陣時咧人好靜，好攰啊，發覺咧原來呢條大血管紅色就係血管啦，動脈血管啦，藍色就係靜脈血管啦，黃色嗰個咧就係神經啦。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咧個人喺掹緊嘅時候咧，咁呢啲一揦實咧，咁點咧？人有攰啦，咪咁瞓得唔好。頭先所以做完運動之後特別會點啊？精靈啲喎，好舒服嘅喎。打喊路啊、攰啊，其實都係一個好嘅症狀嚟嘅。咁所以見到咧，你個頸就係咁樣嘅，你嗰啲肌肉就係咁樣嘅 ，OK？ 咁好啦，咁我哋咧所謂嘅身體保健咧，主張就係通筋、通電、通淋巴啦。咁咧記得今日咧我哋搞啲咩啊？就係通筋、通電、通淋巴。呢個就係今晚你學到嘅嘢啦。咁仲有喎，原來咧我哋咧坊間咧有好多食療又好，或者好多唔同嘅即係飲食嘅方案啊、方法都好。其實最重要咧就係做咗呢啲嘅工作之後咧，你再去吸收咧會更加好嘅。咁你發覺咧食極都好多補充品，萬幾2萬蚊食極都唔吸收嘅。咁因為咧裏面咧都已經唔通啦，跟住啲電又冇喎，淋巴又塞喎，你要啲消化系統啊、循環系統啊唔好，你點樣可以吸收得好咧？所以其實喺個基礎上，讓自己咧做好呢一個基本功先，通筋、通電、通淋巴，完之後你再去吸收啲補品嚇。咩冬蟲草啊，跟住當歸啊、人參啊，到時你慢慢吸收都得㗎啦，否則虛不受補啊。好啦，咁再睇咯喎，咁記得呢個就係你哋嚟㗎啦嚇，想像下運用多啲想像力。咁你睇下，想好似佢咁啊，呢個咁啊，唔想㗎。係啊，嗰個活動度啊，硬係就係平民真係平民真係。係，我就係想話咧，嗰啲彈跳力啊，梗係真係冇辦法。你跟我哋學多啲嘢先得。好啦，嗱我睇翻啦，好啦，實際運作啦。其實咧，我哋咧喺嗰個，我哋主張健康同埋壓力管理啦。咁我哋喺嗰個過程裏面咧，都透過啲工作坊啦、情緒管理、痛症啦、健康管理同埋筋膜養生保健咧，去作為大家即係唔同嘅需要嘅，即係可以滿足大家唔同需要。咁你又發覺咧，我哋有個分流嘅，咁啊可以咧有物理治療師、註冊護士、香薰治療師、中醫或者心理治療師，或者我哋啲養生或者係我哋筋膜保健員咧，去做呢一個成個流程。咁我哋有個流程咧，就首先咧會經過咧一個咧檢測先嘅，咁跟住然後就再去分流咧，究竟係會做B、C、D， 即係情緒管理啊、痛症啊，就係健康管理嘅，或者甚至乎如果唔需要到呢啲嘅治療嘅時候，我哋就會偏向咧就去做養生啦、養生保健啦。咁呢個養生保健啦，咁呢個咧就係保健嗰部分，上面治療嗰部分咧就交俾我哋專業嗰部分。咁咧有需要咧就係家居護理同埋一啲需要嘅時候啲產品使用指導啦。咁呢個就係成個嘅養生嘅流程啊，養生保健嘅流程。咁你哋其實就我哋就成套咧就照顧周到嘅嚇，喺個健康方面。咁我睇翻咧，我哋就透過咧客戶嘅諮詢啦，咁咧就你哋可以問嘅。我哋亦都透過咧註冊護士或者我哋嘅專業顧問咧，去幫你哋去分流，究竟係一個保健啦，淨係健康管理啊，淨係體重管理。咩叫健康管理咧？即係話糖尿病、血壓高、心臟病啊，或者係膽固醇高啊，體重係超重啊，咁我哋都會咧去做即係呢一個嘅健康管理或者體重管理嘅。咁如果你冇呢兩個問題，我哋就希望維持翻自己嘅活力啊，同埋筋膜嘅保健嘅話，就可以透過3個唔同嘅項目。第一就係你發覺咧自己咧
個樣咧蝦實實啊，即係咧個人咧就成日都好攰啊，冇乜跌波啊。咩叫跌波啊？即係朝頭早起身咧冇精神，下晝3、4點啊想瞓覺，到5、6點咧就已經咧跌晒窩咧就直頭喐都唔想喐㗎啦。咁你就需要咧呢個容光煥發啦。咁跟住咧又發覺咧自己又肥又腫喎，跟住咧向橫發展喎。咁你又可以咧透過呢一個嘅筋膜保健去應用喺肥胖同埋水腫纖體啦。另外咧發覺減壓嘅壓力好大，硬係咧就係諗嘢諗唔通，冇橋啊，因為工作嘅關係咧好需要度橋嘅。咁咧又或者咧自己咧好繃緊啊，咁啊發覺自己咧突然間又會喊啊，突然間又會笑啊，突然間咧又會唔知自己想點啊，咁瞓覺瞓得唔好咧，其實都需要做身心減壓㗎啦。咁我都會透過呢幾個項目咧。你去將筋膜保健應用喺呢啲項目度嘅。如果有需要咧，甚至乎咧就要到專業嘅筋膜治療啦，咁樣。咁好啦，咁你睇下自己肥唔肥咯喎，女嘅呢個係即係政府嘅推廣啊，即係話如果女性嘅腰圍去到80 cm 以上叫中央肥胖，你望下自己有冇啊？冇。首先睇下係個肥先。好啦，跟住咧男性咧。唔知幾多 cm 85 cm 好似，跟住咧就會咧去到咧有糖尿病啦、中風啦、心臟病啦、子宮癌啦、腸癌啦等等嘅，原來肥胖有咁多後果嘅。咁所以咧我哋都會主張咧就係3分治療7分保健。如果咧有病嘅我哋就叫護理，冇病嘅就叫保健。咁所以我哋咧就將咧筋膜能量治療咧就應用喺亞健康嘅人群同埋一啲痛症嘅病人，甚至乎一啲咧頭先所講嘅嗰幾類嘅人群。咁我哋治療嘅治療。養生嘅養生，可以淨係做運動嘅做運動，有需要嘅一啲保健產品咧就會保健產品。所以咧，我哋希望咧今日帶動嚟俾你哋一個嘅信息就係3分治療7分保健嘅信息，得唔得？咁咧就治療嗰部分咧可以交翻俾即係我哋嘅治療師啦。保健嗰部分咧就要交翻俾你自己啦。如果有需要嘅，咁保健嗰部分咧可以交俾我哋嘅筋膜保健員啦。咁護理嗰部分咧都係要交翻俾你哋㗎啦，咁樣。咁好啦，咁你就自己去做下衡量咯喎。你哋嘅身高究竟個體重合唔合乎標準咧？咁呢度咧你可以咧自己去量度下，譬如5尺1寸，我正常咧就要咧116磅嘅。咁啊超重咧就122磅，打口就叫超重㗎啦。咁呢個表咧其實去做參考嘅啫。咁啊嗱，當你話啊咁，我想知道自己係咪需要到以上？好啦，想唔想知道自己咧需唔需要情緒管理啊？要啊！知唔知自己需唔需要重症啊？知唔知自己需唔需要健康管理啊？知唔知自己咧跟房養生好，知唔知自己知唔知有咩需要㗎？有陣時候未必知㗎嗬。有冇人話俾我聽你需要痛症㗎？唔需要。有冇人話俾我聽咧需要健康管理㗎？要。咁好啦，情緒管理咧唔使。好啦，有冇養生保健咧？要。好啦。嗱，無論點樣都好咧，其實我哋都會咧鼓勵大家會做一個咧評估先嘅。咁評估咧，我哋透過呢一個方式，咁今日咧到嚟嘅在場嘅每一位嘅朋友咧，都會有一張嘅免費嘅評估嘅 coupon。咁咧係可以咧評估你全身，唔係全身嘅喎，一個部分嘅身體，即係呢一個好基本嘅身體狀況，譬如身高、體重、脈搏、血壓、血液含氧量、小便啦、身體年齡啦，即係話你而家就30歲，但係身體裏面係幾多歲咧？新陳代謝率係幾多咧？咁都可以睇到。咁好啦，跟住你想唔想知道自己筋膜嘅柔軟度合唔合格啊？同埋咧淋巴有冇塞啊？咁仲有咧個電位夠唔夠啊？內臟脂肪咧有冇問題啊？有冇脂肪肝等等咧？呢張 coupon 咧都會可以咧免費地去做一個對自己一個身體嘅評估嘅。咁做嘅係邊位啊？就係企喺呢一度嘅蔡姑娘啦。咁所以咧，你哋一陣間如果有興趣嘅可以攞張。咁啊，跟住就經過一個評估之後咧，我哋就再話俾你聽你嘅需要究竟係 B 啊、C 啊、D 啊定 E 嘅 ，OK？咁至於工作坊咧，我哋咧每一個月都有共修班嘅。咁陸先生都好想咧將呢一套嘅運動咧去即係宣揚開去啦，推廣開去，都想透過班保健員咧去將呢一個運動咧去推廣開嘅時候，我都會有啲工作坊共修班。甚至乎有啲身心壓力嘅講座都會有嘅，咁咧日後咧，如果你哋係我哋會員嘅時候，我都會去俾你知多啲，認識多啲，咁你都可以參與。咁所以咧，我哋都希望咧，即係喺今日咧就帶動呢一個嘅養生嘅方法，同埋咧送俾大家一個嘅身體評估，同埋最後咧都會送一個咧最尾嘅一個筋膜保健嘅特色嘅方式。
咁咧就約大家咧去記得咧，筋膜保健其實透過手法、能量同埋運動咧嚟去將自己咧去達到一個咧健康嘅目標咁樣。咁我今日咧講嘅係咁多啦，可以而家有 Q&A 時間，有冇咩問題？其實都冇咩問題嘅啦，講真。講得咁好嘅已經。有機會咧見大家啦嚇，咁其實咧就以下時間咧就已經差唔多完㗎啦。咁啊有冇咩特別嘅補充啊？各位同事、各位嘅朋友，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哋就俾多啲掌聲嚇俾大家啦嚇，多謝大家。咁我哋有興趣咧可以攞出嚟攞小冊子啊，同埋咧攞啲 Q 磅嚇。咁好啦，咁多謝大家啦。好，咁剩低有需要嘅就一齊去食飯嚇。冇，我係有緣，已經約咗就一齊去，冇嘢嘅就唔好跟住嚟。